好，歡迎大家收睇叮叮導賞團。咁啊，頭先咧我就係搭呢個火車去大埔墟站咧，咁啊選擇呢個嘅專線小巴綠色嘅，咁啊20K咧，咁啊大約係15至20分鐘咧就會到達今日嘅三門仔新村嘅。咁啊三門仔新村咧，咁啊點解會叫做新村？因為其實三門仔咧以前就喺荃灣淡水湖嗰邊嘅。咁但係因為就呢個嘅60年代，咁啊政府興建呢個嘅荃灣淡水湖啦，咁啊三門仔村嗰啲居民咧就咧全部咁啊搬晒嚟呢度，即係小弟身後咧呢個嘅三門仔新村啊。咁啊其實亦都係啦，三門仔新村咧而家仲係即係保持住一貫嘅漁民作風。咁啊，其他好似之前都會提過嘅荃灣綠鄉嗰啲咧，咁啊搬晒去大埔即係墟嗰邊咁啊住咁樣噶啦，而家都已經啦，咁啊基本上都係移晒上陸地噶啦。咁啊，但係呢個三門仔新村咧，暫時都係咧仲係以呢個嘅漁民見稱。咁我哋去到人哋呢個私人地方咧，我哋記得保持寧靜。咁三門仔點解叫三門仔？即係荃灣嗰度咧，咁啊佢啊基本上係有兩個唔同嘅島嶼嘅，咁啊白沙頭洲啊、白公咀，咁佢兩個島嶼咧，其實有3個門出入，情況就好似鯉魚門咁樣啦。門嘅意思喺呢個海路嚟講咧，係一個入口咁解。咁啊，其實今日主要咧，我哋都係會去馬屎洲呢個地方。咁其實因為就即係而家好多嗰啲自由行咧，就會上去嗰個東壩啦。咁啊，形成呢一個嘅非常之熱鬧同埋踩到落去嘅景點。其實除咗東壩之外咧，馬屎洲都係一個咧非常之獨特咁啊個探討地質，或者你想睇翻一啲即係平時我哋市區睇唔到嗰啲景緻嘅地方嚟。咁啊西貢嗰邊咧，我哋一般以我嘅預見咧，因為小弟就唔係呢個地質專家嚟嘅，咁但係大約會可以了解就係西貢嗰邊就叫做火山岩嘅，咁啊但係呢度就係新界東北啊，即係好似鴨洲吉澳啊，或者係馬屎洲啊、荔枝窩等等嘅地方就叫呢個嘅沉積岩。咁如果大家想更加了解下關於地質，香港嘅地質嘅構造啊、歷史啊、背景，咁其實可以嚟呢度咧。咁啊呢個馬屎洲呢個嘅地質教育中心咧，可以攞翻呢啲馬屎洲咁個資料咧去望望咧，就會對我哋稍後去到嘅馬屎洲係更加認識啦。咁我哋咧大約喺呢個三門仔呢度會行半個鐘頭咧，就應該就可以到馬屎洲噶啦。好，咁就頭先就喺呢個嘅頭先個位置就鹽田仔山啦。咁啊行咗大約係20至25分鐘咧，咁咧就會經過呢一度咧。咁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其實就連接兩個島鹽田仔，咁同埋就即係我嘅左手邊嗰邊就馬屎洲。咁啊呢度叫做連島沙洲。何謂連島沙洲咧？連島沙洲嘅意思即係本來係兩個唔同嘅島嚟，但係經過唔知幾多年啦，可能幾百年啊、幾千萬年咧，咁啊啲沙石慢慢沉食啊，咁啊積埋一堆啊，啲沙石啊，咁啊加上後端啲路有人鋪過嘅，咁啊將兩個唔同嘅島嶼咧，中間就截咗條溝島，就連埋一齊就叫嚟連島沙洲。咁啊喺我哋嘅香港嚟講比較出名嘅連島沙洲咧，大家一定知就係呢個嘅長洲。可以嘅跟你講多次啊！香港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世界地質公園馬屎洲特別地區。
非常之成功獲得。咁啊，馬屎洲點解叫馬屎洲咧？咁啊，據聞就係殖民地時期咧，咁啊啲外國人喺度牧馬，即係養馬，咁啊留低好多馬屎令到佢解地雷啦。咁啊，另外一個好似故事啲嘅説法就係話咧，隔離馬鞍山嘛，馬鞍山隻馬咧，嗰啲方便擺低幾兩，咁所以呢度一定要當馬屎洲啊，好似走進原始世界。咁啊，近日呢個嘅地質，近日咧就有一件事就會令到人哋重新會思考，就話喺赤洲嗰度咧發現呢個嘅恐龍化石。其實眾所周知咧，香港喺開埠嘅歷史咧，大家都知道係冇恐龍出現過，係以我哋嘅認知。咁但係因為最近其實都已經發現咗恐龍化石。咁啊，如果喺香港陸續喺啲唔同嘅地方，再發現啲恐龍化石咧，咁我哋香港嘅歷史故事咧就會有一個另類嘅元素咧，就有所發展落去。咁喺呢段時間咧，就帶大家睇一睇。咁啊，馬屎洲咧一個特別嘅地區地貌咧，有啲嘅石啦。咁當然都係好簡單㗎啦。如果你大家真係需要知道了解更多，或者係怕悶啦，即係我就好怕啲岩石，一條粉砂岩啦。其實咧，馬屎洲嘅岩石地貌咧，都係呢個叫二疊紀時期嘅2億8千萬年咁嘅歲數㗎啦。咁就係因為今日就有少少唔好彩咧，因為都係有啲水象，咁啊好多啲好特別，譬如啲龍落水啊、香腸仔好特別嘅岩石咧，本來想帶大家睇嘅，咁啊睇唔到啊，咁唯有用啲相咁啊，大家記住，即係下次嚟馬屎洲咧，咁啊一定要咧，咁啊睇翻嗰個潮汐漲對調咧，咁啊先至可以咧，即係睇到你哋想睇嘅嘢咧。咁或者有啲朋友直情係環島啊，即係裙邊咁樣由馬屎洲成個島咁樣去行咧，咁啊呢啲就真係要睇下嗰個天氣啊，咁啊潮漲對嘅問題嘅。等等啦，咁啊歡迎大家收睇叮叮到水團咁啊記得將我哋嘅節目咁啊分享出去啦，等多啲人可以支持我哋啲，多謝晒大家，下次見，拜拜。